Miss 大家好，又嚟今日嘅叉燒飯盒時間啦。咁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就係呢個編，就係我哋呢一個嘅 CCY Toys 出嘅呢個鐵雲嘅呢個古鐵嘅呢個超級機械人大戰 OG 嘅古鐵啦。咁其實呢一個嘅亞魯多安謝呢一個嘅古鐵其實都嚟咗期到一段時間，但係都知其實佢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咁點解會而家先嚟開箱咧？咁主要原因其實就係咪一嚟我自己有其他嘢嘅忙啦，同埋就係我訂係喺日本呢一邊一個叫 AmiAmi 嘅網度訂嘅。咁訂嘅時候咧，佢就比我想象中係遲咗出貨嘅。點解咧？因為佢好似就嗰時有我唔知係佢係有修正定係乜嘢啦，跟住然後佢係等埋呢一個嘅修正配件呢一個，佢好似係個台座嚟嘅修正配件咧，然後先一次過寄俾我咁嘅樣嘅，所以就去到我屋企，跟住其實都遲咗啦，然後就再各種嘅原因啦，去到而家先嚟開箱俾大家睇嘅。咁就我哋都事不宜遲啊，廢話唔多，咁就開箱。開箱之前咧，咁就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 ，Go！係咁打開咗入邊之後啦，咁就我哋有嘅超大隻嘅呢一個嘅古鐵啦。老實講，佢比我想象中係大隻嘅，而且係之前嗰時候有睇過官圖啦，但係佢係比我想象中係整體嚟講係闊身同埋係真係高都有翻咁上下高嘅。跟住乍眼望落去都可以有好多一啲嘅唔同一啲嘅機械細節，咁一啲可以一陣間再講嘅。咁我哋而家可以先睇一睇佢呢個嘅配件啦。咁配件嚟講咧，首先就有啱啱我哋都有講過，就係其實佢今次個台係有少少一個嘅叫做修正嘅。咁係咩修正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我本身係跟盒攞嘅呢一個嘅台嚟㗎。唔知大家見唔見到有啲咩嘅分別啦？然後呢一個咧就係佢呢一個嘅修正版嚟嘅。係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有咩分別啦？俾3秒時間大家。係3、2、1。咁冇錯啦。咁其實就係呢一個嘅。大家睇真啲就發現咧，佢呢一個嘅日文嗰度咧係有少少奇怪咁，就係呢一個第二個嘅 Lu 個位置啦。咁佢係冇咗一撇喺度嘅。咁呢一個修正版咧就會俾翻一個嘅一撇俾我哋咁樣嘅。咁大概就係咁嘅樣啦。因為其實佢個台都冇話有啲乜嘢特別嘅一啲嘅叫做黑紋細字喺度咁，就基本上係真係印住個名就算嘅，連佢個標誌都冇嘅。老實講，我會期待係因為佢本身個盒嗰陣時都係一個好靚嘅，佢係有印翻佢個嘅古鐵佢哋個標誌喺度嘅，但係佢今次個台又真係純黑色，然後就係一個嘅名咁嘅樣咯，而且係超級黐呢個手毛嘅，稍微掂一掂大家都望到已經係全部嘅黐晒手毛喺度。咁佢呢個台後邊啦，亦都可以放佢有兩支拐喺度，咁呢兩個就係佢嗰個撐住佢嗰個身體嘅嗰兩支拐啦。然後就有一啲嘅各方面一啲嘅配件咁嘅樣嘅。咁除咗個台之外啦，咁佢亦都有一啲嘅特效配件嘅。咁首先就會有佢個嘅佢左右夾呢兩個嘅飛彈啦。打開之後佢一個嘅飛彈嘅一個嘅噴射配件咁嘅樣嘅。首先就係一 set 嘅左右一模一樣嘅一個嘅煙咁嘅樣嘅。咁佢呢個特效件係真係一個叫做純灰白色一個嘅特效件嚟嘅，就唔會話啲嘅陰影各方面，不過佢本身佢係有做到嗰種凹凸痕出嚟，上望落去都會有一個嘅陰影嘅感覺喺度嘅。然後佢嘅特效件就左右，我覺得其實係真係有少少美中不足嘅，就係佢左右會有一個好大條嘅一個嘅分界線喺度咯。咁如果佢連呢條線都可以處理到嘅話，咁整體嚟講應該會幾唔錯嘅。咁佢嗰啲窿窿嚟插咩咧？咁就總共會係攞嚟插呢一個嘅偏就係呢一個嘅飛彈嘅。咁佢飛彈咧總共就會俾咗3類型啦，就係呢一個嘅長身啦、中身啦，同埋呢一個嘅短身嘅。咁長身總共係俾咗8支啦，中身係俾咗4支，然後短身都係俾咗8支咁嘅樣嘅。咁就係自由去組裝喺唔同嘅插落呢一個窿度咁嘅樣嘅。咁佢嘅飛彈頭都係一個嘅好簡單一個嘅銀色嘅一個波啦，咁就冇乜話特別做一啲乜嘢嘅叫做刻畫或者一啲嘅造型上嘅設計嘅。因為其實我印象中佢本身遊戲或者講緊最初版嘅動畫嘅時候，因為麥箱有限於當年嘅呢一個 CG 技術啦，當年佢嗰個飛彈係真係好冇飛彈質感嘅飛彈嚟嘅。咁佢呢一個嘅玩具亦都係俾一個好冇飛彈質感嘅飛彈俾我哋啦。
不過佢後邊就會跟住咗一個嘅有少少漸進式係透明到呢一個嘅白色嘅一個煙嘅一個特效咁嘅樣，咁3支都係有做呢一個嘅特效咁嘅樣嘅。咁除咗呢啲嘅飛彈之外啦，咁當然講到古鐵就一定有佢嗰個嘅佢呢一嘅手嘅嗰個嘅叫做打樁機啦。咁嗰個打樁機我想講，哇！啱啱我真係做咗嘅時候我都覺得佢其實今次係做咗好多一啲嘅 gimmick 喺上面。佢今次個打樁機真係哇！我覺得係齋個打樁機可以玩半日嗰種嚟㗎。一陣間可以就同大家講有啲乜嘢嘅gimmick 啦。咁首先佢就會有一個嘅我哋呢個嘅打樁機嘅時候一個嘅特效啦。咁佢就係一個嘅噴射特效，咁中間亦都有留控身一個遠交嘅特效嚟嘅。佢亦都做一個嘅漸進式喺度啦。跟住咧呢一邊咧，佢細邊呢一個就係貨你係即係你當你打入去就咁做攻擊嘅時候就係呢一個啦。咁如果你係打穿咗當你係用佢個打樁機打穿咗人哋之後咧，你就可以呢一個咧，例如話用呢一個補貼或者咩嘢咁就黐起另一件玩具嘅後邊咧，然後再配佢有俾一個嘅細一個嘅壓，然後就佢仲有配一個叫做細嘅一個嘅呢個打樁機頭咧，你就可以將佢插落去，咁你就可以哇還原到你就係打穿咗呢樣嘢咁嘅感覺嘅。咁除咗呢個打樁機之外，我亦都有佢呢一個頭嘅用角去劈人嘅時候一個嘅特效啦。呢個特效我覺得真係做得幾靚。咁大概配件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我哋嘅本體。係咁到我哋呢個嘅偏本體，咁啱啱有一點唔記得就講咧，就係佢 CCY Toys 啦。如果大家有買過都會知道，佢個打開咗個紙皮箱之後，其實通常都入邊仲有一層喺度嘅。咁呢一個就係哇超型嘅合配，我哋呢個古鐵嘅一個嘅打開紙皮箱之後嘅合配啦。然後佢係配後邊就另一個嘅漫畫風或者叫做鉛筆風格嘅一個嘅合配喺度嘅。哇！咁然後咧打開之後先會再見到我哋呢一個嘅玩具，我哋嘅本體咁嘅樣嘅。咁跟住我哋嘅我哋嘅呢個嘅古鐵啊，我想講真係第一眼望佢嘅時候啦，佢係我感覺上我自己嚟講咁暫時玩嘅 CCY Toys 幾隻入邊咧，佢係最大隻，佢真係俾我打開第一個感覺就係哇好重手。咁佢就算係呢一個嘅身高，我哋亦都可以睇到佢嗰個到角左右啦，大概都會有26、27左右啦。然後打橫都係輕鬆過15、16嘅一個嘅闊度嚟嘅。出嚟個效果就係哇一個超厚重嘅古鐵。大家都見到我而家係單手都拎唔到，而家都要雙手一齊去拎。咁出嚟個比例亦都做得唔錯啦。雖然我自己嚟講，我覺得佢整體嚟講，其實個比例好靚嘅。咁尤其是作為一個嘅古鐵，其實本身算係一個比較重武裝嘅機械人啦。但係就我自己嚟講，有一點我覺得係愛好上嘅問題。我自己覺得佢隻腳如果可以再長翻少少，整體嚟講個比例一定會更加靚。因為如果大家而家我係屈住隻手咧，大家可能就冇咁嘅感覺。但係如果我將佢隻手咧伸直翻咧，就會感覺到佢隻手其實係好長咯。如果你以佢成個身嘅比例嚟講，佢個手其實係偏長嘅，因為其實佢呢一個嘅手臂呢個關節啦，佢係有2節關節喺度嘅，所以佢整體嚟講個出嚟個長度其實係好長嘅。你再加埋一個嘅普通武裝啊，各方面喺度，而對比之下，其實佢隻腳係偏短嘅。佢隻腳係重武裝之餘，其實係偏短翻少少嘅。所以如果我自己覺得佢喺呢一個嘅小腿可以再長翻少少，整體出嚟嗰個比例應該會更加靚、更加 perfect 咁嘅樣嘅。咁以造型上嚟講啦，佢就真係亦都係一如既往呢一個 CCY Toys 嘅一個嘅風格，佢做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嘅細節上嘅一個嘅刻畫啦，而且佢喺刻畫上面亦都係有真係刻畫，然之後佢又做翻一個嘅相對應嘅塗裝一個嘅分析喺度嘅。咁樣整體嚟講，就算係講緊塗裝嚟講，佢都係之前為一個整體就係一個嘅金屬色，一個嘅墨金屬少少，一個嘅珍珠色少少嘅一個嘅白色白灰色啦，然後再配一個嘅金屬紅色啦。佢就算係金屬紅色入邊，佢都有分咗3隻嘅紅色啦。然後佢喺白色上面亦都有分到2、3種嘅一個嘅白灰咁嘅一個嘅感覺喺度啦。所以佢出嚟嗰個效果係其實係真係幾唔錯嘅，而且佢唔似 CCY Toys 以往佢一啲嘅玩具，因為通常都係超級係啦，所以佢嗰個
整體嚟講個機設佢唔會做咁多一啲嘅機械細節或者一個嘅機械分析喺度嘅。咁啊今次咧就因為完全係一個嘅比較實戰機械人嘅一個嘅感覺。佢雖然默劇中係超級係，但係佢嘅設計都係偏一個嘅實戰機械人嚟嘅，所以佢就做咗好多一啲嘅實戰係嘅一啲嘅機械刻畫喺度嘅。咁各方面一啲嘅散熱口啊，各方面一啲嘅噴射口啊，呢啲位置佢都有做到一個嘅唔錯嘅一個設計喺度嘅。而且我真係最出奇係佢連角係用透明件咯。大家可能最初望隻角嘅時候覺得佢係普通嘅一個嘅金屬紅色，但係其實望真啲，其實你會發覺其實嗰啲隻角係透明件嚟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佢隻眼係有一個嘅燈喺度，而且個燈咧佢其實係除咗眼之外，佢上面角呢一度都係會有着燈嘅一個嘅感覺喺度嘅。因為就係攞嚟放翻佢插呢一個嘅嗰個特效啦，攞角去劈人嘅時候，所以佢係有一個嘅燈嘅一個嘅出口位喺呢度啦。所以佢特登係做翻呢個透明件出嚟，我覺得呢點係做得幾細心、幾唔錯嘅一件事嚟嘅。咁整體出嚟個效果就係咁嘅樣啦。咁其實佢除咗呢個燈之外啦，佢整體一個嘅古鐵，今次佢亦都有做到一啲好多唔同嘅一啲細細嘅叫做 gimmick 喺度嘅。咁今次其實佢以 gimmick 嚟講，佢主要就係集中喺呢一嘅手嘅上邊嘅。咁首先我哋睇翻佢嗰個手掌啦，佢今次嘅手掌亦都係呢個 CCY Toss 一如既往，佢係用一個嘅全可動一個嘅手掌嚟嘅。咁基本上你就係唔需要話特別去換一啲嘅手型手掌咁嘅樣啦，佢直接係一個手掌就可以解決晒你所有嘅問題。咁除咗手型之外啦，咁當然我哋最大嘅 gimmick 就會係佢兩邊嘅呢個嘅手咯。咁一邊咧就係佢呢個嘅炮手，一邊就係佢呢個打樁機咯。咁呢一個當然就係我哋古鐵呢一個其實都一個幾標誌性嘅一個武器嚟嘅。咁首先我哋嚟睇比較少 gimmick 嘅呢一個嘅炮呢邊啦。咁炮呢邊咧，佢呢一個係可以拉出嚟嘅。咁拉出嚟之後啦，佢按落去嗰陣時咧，如果你就咁去強行按佢咧，好容易整壞個件嘅。所以佢特登係呢一個中間有個位係俾你按落去咧，令到佢好順利就可以偏將佢合翻埋嘅。咁大家可能覺得呢一邊都唔係啲咩特別嘢啦。不過其實我想講最重要，其實真係都係呢一個嘅偏打樁機。啱啱都有講，其實佢打樁機真係淨係齋打樁機，我可以玩半日咯。咁首先咧，佢打樁機乜嘢咧？佢首先呢一度咧拉呢個就可以偏我哋呢一個嘅彈夾再攞出嚟。然後咧，啱啱大家可能都有見過，其實佢啲子彈全部係一粒一粒咁俾你嘅。然後你就可以一粒一粒子彈啦，慢慢裝翻上去啦。然後就好似一支真嘅呢一個嘅左輪咁，偏將佢扣實啦。然後佢呢一個係真係可以喐嘅一個嘅設計嚟嘅。而且佢呢一個咧，我而家雖然係手動去喐啦，但係其實咧，你唔需要手動去轉呢嚿嘢，你就咁去掹呢一個嘅計咯。其實佢都係會轉嘅。而且咧，佢呢一個打樁機咧，仲有一個 gimmick 就係咧，佢呢一嚿嘢咧，呢個尖位咧，其實你可以將佢褪入嚟咯。然後你就幫佢上彈咯。然後咧，你就按中間呢個位咧，偏佢就會褪出嚟。哇！呢啲簡直完全就係浪漫。咁除咗呢啱啱呢兩個嘅手嘅武裝之外啦，咁我哋嘅古鐵當然亦都有我哋嘅偏膊頭嘅飛彈甲啦。咁呢個代表性武裝啦，畢竟佢今次都特登裝咗呢一個嘅飛彈嘅特效俾大家啦。咁呢個飛彈甲咧，亦都唔係話就咁一個造型上一個嘅飛彈甲就算嘅，佢亦都係大家見唔到呢個黑色個掣，然後偏咁佢就會打開到佢呢個飛彈甲啦。不過有點可惜咧，我自己覺得就係佢始終就係做唔到佢將呢個嘅甲入邊呢一個咧，亦都可以打開咧。佢呢一個係要手動打開嘅，而家係。如果佢呢一個入邊呢一個嘅飛彈甲門咧，亦都係可以按掣嗰一刻就可以打開埋，咁樣成件事就更加 perfect 啦。咁入邊都係一個嘅少少一個嘅塗裝喺度啦，咁出嚟個效果都幾唔錯嘅。咁除咗呢兩個嘅麥幾大叫做比較大嘅一個 gimmick 之外啦，咁當然佢整體都有好多一啲嘅連動關節啦。例如話佢呢一個位褪出嚟，佢就會有一個嘅少少褪出嚟一個嘅連動啦。然後佢後邊呢一個線葉呢一度亦都係只要剝一塊，佢基本上就會全部一齊褪落嚟咁樣一個嘅連動喺度嘅。整體嚟講個機械感就個浪漫感就會滿分。咁佢今次就真係整體就會有好多呢啲咁嘅一個少少一個嘅連動喺度咯，無論係講嘅關節上或者一啲嘅細節位上。係咁，我哋去喺呢一個嘅最後一個嘅少少一個嘅評分之前啦，咁我哋可以簡單扭一扭佢呢一
個嘅古貼俾大家睇佢嘅個叫做可動性嚟講，今次係點嘅樣咯。咁今次嚟講其實就啱啱扭過下啦，其實佢上半身個可動都唔錯嘅，咁頭亦都可以叫做去到咁嘅樣啦。佢雖然其實就真係例如話角啊各方面嗰啲盔甲都有好多一啲嘅叫做阻礙性喺度嘅，不過就出嚟個效果，我覺得係比我想象中係已經算可動性係比較高嘅，咁就可以屈到咁多啦。咁啱啱呢一個手臂都係同大家有講過，佢呢一個其實有兩重關節喺度啦，所以佢基本上係屈成咁樣，亦得呢一度褪一截再屈成咁樣亦都係可以嘅。然後到腰啦，今次嚟講其實佢個腰就真係最多已經係咁樣，已經係極限嚟㗎啦。反而向前咧，佢都仲算屈得好多嘅。好，咁然後到呢一個嘅腳啦。咁腳嚟講啦，佢首先我哋最打橫屈啦，就係屈到咁樣嘅。然後到呢一個嘅向上啦，都可以屈到咁嘅樣嘅。咁啊，就大家其實都望到佢呢一個嘅身形啦，咁都其實都唔會 expect 佢嗰個真係佢嗰個叫做可動性係可以高得去邊度咁嘅樣嘅。咁腳呢個腳柄亦都係左右屈啦，跟住向上亦都係可以最多可以腳尖可以屈成咁嘅樣嘅。咁大概呢一個嘅可動就係咁嘅樣啦。咁我哋可以做一個簡單少少一個嘅評分啦。係咁，我哋可以做一個嘅少少一個嘅叫做評分啦。咁我大概今次個評分會係咁嘅樣嘅。咁造型上啦，我今次會俾8.5分嘅。哇！即係其實我想講佢整體個造型真係雖然做唔到叫做十全十美啦，不過我自己以我嘅愛好嚟講啦，我覺得佢係真係如果隻腳可以長翻少少就真係更加 perfect， 同埋就佢會有少少一啲叫做QC 上一啲嘅，例如話分界線嗰啲都仲係會見到呢個嘅分界線各方面喺度咯。咁如果撇除嗰啲嘅話，佢整體嚟講，我真係覺得係超高評價咯！今次係我自己會俾8.5分嘅。咁到呢一個塗裝嚟講，佢亦都係有做好多一啲嘅細緻上嘅一啲嘅叫做塗裝啊，然後一啲嘅分析佢都有做到出嚟嘅。你除咗撇除佢真係作為一個嘅叫做量產品，你唔會見到啲咩陰影啊各方面之外，佢整體嚟講個塗裝我覺得係真係做得幾唔錯幾靚嘅，亦都唔會話一個膠質感啊嗰啲都唔會話好明顯咁嘅樣咁出嚟個效果就係、整體嚟講就係、哇！一隻好厚重，然後各方面細緻好高嘅一個嘅機械人嘅一個感覺咯。咁可換度嚟講啦，咁啱啱都簡單咁扭一扭過呢一隻嘅古鐵啦。咁出嚟個感想，首先我想講係比我想象中個可動度係高嘅，即係大家望佢呢個身形，其實都唔會 expect 佢個可動可以去到去邊啦。咁不過整體嚟講，當我真係實質去扭嘅時候咧，佢無論係講手定係腳咧，佢個可動度係比我想象中高。雖然上身部嚟講啦，以上身嚟講係我完全覺得係可以作為一個高可動嘅一個嘅感覺啦。咁下身嚟講，雖然唔可以話真係去到好高可動啦，當然你有咁多嘅盔甲喺度都會有影響啦。不過就完全如果你話合格水平，我覺得佢完全係合格水平以上一個嘅級別咯。咁到呢個最後嘅 CP 值啦，咁佢日 yen 呢邊定價係35,200 yen 含稅嘅。咁呢一個價位其實如果咧係喺大陸或者香港買一定係平過呢個價位嘅，因為佢其實運過嚟，以我見咁多次 CAC Vitos 嚟講，大概會係其實你如果就咁用呢個價位去對嗰邊嘅話，個會貴100-200蚊左右嘅呢個嘅位置嚟嘅。咁我啱啱亦都查過啦，如果係香港買嘅話，大概就係1,700蚊港紙呢個位置嘅。啱啱上淘寶亦都有睇過。就算而家人仔都係大概呢個位置左右嘅，咁以呢個價位嚟講，我覺得個 CP 值，當然價錢有價錢喺度啦，你唔會話真講得好叫做 CP 值好高，即係10分唔使錢咩？你都可以俾錢噶嘛。不過就呢個價位，我完全覺得係佢可以吊打 Bandai 大部分嘅呢一個嘅Metal Build 或者係超合金咯。至少你唔好話 Bandai， 就算佢以佢自己間廠 CC Vitos 間廠嚟比都好，我覺得佢
今次因為其實以往佢都係機械人係靚，但係佢唔會有咁多 gimmick 喺度咯。但係佢今次就做咗好多 gimmick 喺度咯。所以我自己覺得佢係，就算係 CCY Toys 嚟講，都係算係最高傑作一件嘅，即係佢真係可能將佢咁多隻嘅一個嘅叫做技術咧，就變成咗今次呢一個嘅古鐵咁嘅樣咯。所以我自己今次會係都係俾8分呢個位置嘅。咁今次呢一個嘅 CCY Toys 古鐵嘅分享就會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就希望大家 enjoy 呢條片，亦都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嘅。咁如果大家仲對呢一個嘅古鐵有啲咩感想咧，亦都可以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嘅。咁其實我自己除咗古鐵之外，我自己 CCY Toys 亦都有收過呢一個嘅，而家都仲未開嘅最終號機，亦都可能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嘅樣咯。咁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咁就 see you next time，拜拜。